你小息嗰陣時，我想學下點打鼓啊？好，咁我嚟教你做基本嘢啦。咁啊啲鼓啦，呢個係電鼓啦。咁我哋有電鼓咧，有幾樣？頭先個問題咧，呢隻腳踩你有咩分別嘅？咁如果你哋唔識咧，完全都唔知點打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大家分享大家咧。咁踩實呢度咧，打呢個鼓咧叫鞋嘅。其實鼓裏邊好多位置嘅，好多嘢嘅。我哋今日講3個位置，有 drum 啦，有 tom 啦，咁有啲 crash、high cat 嗰啲好多你唔知係做乜嘢。咁呢個首先呢個位咧叫 high hat，呢個部分嘅 high hat 啦，係啦 high hat 嘅位咧就練習呢個腳踏嘅，因為呢個係屬於電鼓咧係嘅真實鼓啦。如果你冇真實鼓咧，你冇概念嘅。其實呢個咧佢哋係連埋一體嘅。我哋用我哋嘅左腳踩實佢啦，打落去咧個 high hat 係實字嘅。咁有兩塊鐵板，因為原本係呢個兩塊鐵板一齊埋嘅時候，踩實佢就合埋嘅。如果我哋玩真實鼓嘅話，呢有兩塊嘅 crash 啦，合埋一齊踩實佢，咁就變成咧佢就踩實咗佢。我當你隻腳咧放開佢唔踩咧，即係話呢兩個鐵片咧就開咗鬆咗啦。鬆咗嘅情況下，打出嚟嘅聲音咧，我唔踩咧，就係好似查查咁嘅聲啦，就好似打上邊嗰啲 crash 啊同埋 high hat 呢兩個 crash 嘅聲音一樣嘅，我唔踩嘅情況，係咪 ？OK， 咁所以咧呢個咧就叫 high hat 踩嗰陣時咧，我哋打節奏咧就會打嚟呢個位啦，係咪啊？咁我淨係打踩鬆踩鬆踩鬆，聽到個分別？呢個叫 bass， 就打呢個有個 drum 嘅，有個 bass drum 啦。但係因為呢個係電鼓啦，你見唔到 bass 係 drum 啦，個 drum 加埋 drum， 好啦，跟住到我呢隻手咧，呢一個叫做咩啊 snare snare， 即係話喺我哋嘅鼓裏邊嘅節奏裏邊咧，係最基本有3個嘅，一個就 bass drum， 一個就 high hat 走啦，第3個咧就 bar 啦，咁佢 snare。好啦，將呢3樣嘢接埋係咧，就變成基本嘅8拍嘅節奏。好啦，咁打完呢個咧就好悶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去到第8拍或者第幾個 bar 嗰陣時咧，我隻腳會鬆一鬆佢，呢個分別係咪？開始悶㗎咯喎，係咪？我哋打開咁上下咧，我哋打叫 fill in， 呢個叫 fill in。fill in 咧就係開始結束啦。咁我就會打喺 tom 度、dash 度，係咪即刻豐富咗好多？好啦，都亂打完就翻嚟個 beat 啦，high 完啦喎，係咪？high 完之後咧就翻個穩定 beat， 俾啲人咧去跟住個 beat 跳舞啦、唱歌啦，係咪？係咪先？好啦，佢哋唱完歌之後仲會 high 㗎，係咪？佢哋 high， 因為有啲表演係將個之後節奏。咁你就睇落好似有啲節奏。好，咁你試下。